候住你親家嗰啲產業，邊個肯啊，姐姐？唔係再我加上咁你本身你個仔係同條女出去嘅，咁係屬於婚內乜乜乜，咁你個新抱唔提出離婚啊，已經萬幸啦，你仲候住人哋啲家產？呀，我唔係候住啲家產，我都叫佢過嚟咁點解呢？你作為人哋阿媽，啊嘛。親生骨肉喎，你個仔嚟嘅喎，你自己都唔買，要賣人哋嘅？唔係話唔係，係我嗰間屋冇咁值錢，你知唔知？咁你個仔要醫幾多錢啊？咁我都唔知要醫幾多，而家我同個女已經出咗10幾萬㗎啦。咁佢作為做老婆啊，係咪啊？咁我而家又唔係話要趕佢走，我叫佢賣咗搬嚟我哋呢度住，我可以照顧下啲佢，即係大家一家人咁樣可以照顧啊嘛。我唔係話賣咗就唔俾佢住嘛。啊呢位姐姐，咁嗰間屋又唔係你哋屋企出錢買嘅，係人哋外家全額出錢買嘅，係人哋婚前財產嚟嘅。咁你點解要人哋賣啫？而且你個仔喺婚內對個老婆不忠，呢度人哋唔走，依家仲未同你提出離婚，仲守住你個仔，都已經萬幸啦，姐姐。都唔係話不忠人哋，只不過係同事，唔係話好似你哋講過嗰樣嘢，話女朋友唔係。如果係同事嘅話，咁你兩個人單獨出去，點解你又唔同個老婆報備啊？點解唔講啊？仲要飲白加一啦，明知道呢個處罰係好大嘅，哪怕你唔出事都扣埋12分㗎，大佬啊！你同一個女同事出去，仲要飲到啤啤夫，仲要走乜乜㗎？你話冇事，揾鬼信啊，姐姐！哎呀，呢啲係誤會嚟嘅，你知唔知？哎呀，呢位姐姐，我咁具體好多嘢，等我仔醒咗我先知啊！我自己都唔係咁知啊！我而家都真係火燒眼眉，我係主要係人大唔會啊！我好似記得嗰壇嘢，嗰個女人係當場瓜柴咗嘅喎，你個仔係瓜唔到嘅喎，係咪嗰意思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呢個啊，咁樣。我冇呢樣喎，咁我想問你，佢個女同事個人喺唔喺度啊？嗰個女同事喺度啊，做咩唔喺度啫？咁點解唔問個女同事當時係咩事啊？你不如咁樣啦，如果佢乜嘢嘅話，唔係啊，佢唔係呢個喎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咁咪係咯，嗱個女同事喺度嘅，咁當時佢老婆可以直接問個女同事㗎，你做乜同我老公出去？點解我老公唔同我報備？點解我老公會飲大咗？點解會咁樣醉駕出咗車禍？叫小娟姐姐連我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呢件事，哪怕你報到去無子叔叔嗰度，個女人都要落口供㗎。你等等我。喂，小賢姐姐，你唔嗰個我奶奶嚟㗎，你唔使講咁多啦。我媽聽到你喺直播間講咁多嘢，嗱叫我入嚟講清楚啊，冇用㗎，奶奶。你個阿香啊，你使唔使匿名連咪啊？呢個女仔，你冇匿名連咪喎，你冇匿名連咪好危險㗎喎，你使唔使匿名連咪啊？啱啦，新抱上嚟啊，問清楚究竟當時嗰個副駕座嘅嗰個女同事係點樣錄口供嘅，因咩事出去？好心你哋啦，人哋連上嚟，你加咗人哋喎，閪佬邊個嚟㗎呢個小樓？佢關注人哋啫，佢加鬼咩？人哋都係人哋老婆，你加人做乜鬼嘢啫？你真係啊！咁死核突㗎喎！我啊見到佢啦，我加咗佢喎，咁佢都噏得出嚟㗎喎。哇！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啦，死啊！你真係，你加人哋做乜鬼啊你？我飲啖茶先。擒做乜啫？你加人哋，你諗住人哋嚟眼分㗎啦？呢個200斤嘅肥佬啊，我都加咗佢喎！你話死死？唉，真係。喂，大佬，你家伙好多猴擒嗰啲麻甩佬。唔係啊，我驚啊！呢個阿香，你匿名連咪先得㗎，阿香啊！喂，你唔好報人個名出嚟啊，陰公！嗱嗱聲飲水，唔好報人個名出嚟啊！我真係好無言㗎喎，咁佢要匿名先得㗎，我唔知邊個係佢啊嘛，佢搏命叫我連佢。你唔好打人哋個名出嚟得唔得啊？直播間嘅人，匿咗名先得㗎。好奇怪嗰啲人。阿香，你咪連我啦，你唔好打個字啦，你連咗佢得啦。你又嚟啊，姐姐！我唔係專門問人哋啊，係佢冇匿名啊，佢都唔識得匿名啊，嗰啲死佬搏命喺度加人哋。
阿香我愛你都噏得出嚟嘅喎。哇，咁多，你設置咗私隱先啊！你喺度叫人哋加你連你嘅咩？我愛你阿香啊！你設置咗私密先啦，我唔夠膽連你嘅住啊！加乜鬼啊，陳生！唉，好無言嘅。我睇下係咪呢個？誒，連唔到嘅。喂，係咪阿香啊？閉咗咪喎，自己閉喎。阿香係咪你阿香？香啊！哎呀，應該唔係啦，佢唔好意思上嚟㗎，小圓姐。香啊！都講緊係我啊，係我啊，係我啊，係我啊！係，阿香，你設置咗私密佢啊香？我而家要唔要落去切先啊？你而家匿名嘅點設啊香啊？匿名都唔緊要啦，匿名冇人睇到你㗎，唔緊要啦。你落咗落咗咪，然之後再設個私密啦。你依家匿名冇人知㗎啦。你自己設咗私密未㗎？好危險㗎喎香。哦，冇事啦，我唔理啦。我而家我奶奶喺度講啲咁嘅嘢，我真係頂唔住啊！所以我上嚟講清楚呢件事啊。係咩事啊？究竟到底係咩狀況㗎？你奶奶話係一個誤會嚟㗎喎。佢啊，成日都嗌我同我老公離婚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小圓姐姐，佢成日都話我哋兩個，你成日都嘈啊，咁你喺埋一齊冇乜意思㗎啦，你兩個離咗佢啦咁啊！阿小圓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咁我見到佢哋兩個人成日都嘈交，咁我咪講下咯，即係其實我咧就想即係佢自己改變下啲性格啦，係咪啊？家嫂俗話都有講啦，家和萬事興係咪？家衰口不停。唔係啊，阿姐姐啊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哋兩個成日嘈交，所以你嗌佢兩公婆拜拜啊？係啊，係咪啊人哋新抱啊？我想問下你同你老公究竟嘈咩嘅啫？主要原因係咩嘈嘅啫？咪佢媽咯，咪我奶奶咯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兩個啊，啲錢啊點樣用咩啊？佢成日都管住晒，係咪啊？我買少少嘢啫嘛，佢成日都話又話使晒佢仔啲錢啊！然之後咧，我瞓晏少少，係咪啊？佢又喺度講我，又懶到死咩咁啊！反正我做乜嘢佢都唔順眼㗎。哎呀，你講下啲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哇，成日買嘢好似人哋家婆，你等一等先，我問問你有冇做嘢㗎？人哋新抱有做嘢㗎。哦。得啦，咁你都係一個勤奮嘅女人，都唔係話坐喺屋企等食嘅。OK，繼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一個月啊，哇！嗰啲真係人哋講嘅馬雲背後嘅女人，佢真係嗰隻女人嚟㗎，一日哇買10幾個即係。我買啲嘢啊，我都係我屋企啲嘢㗎啫嘛。佢有啲根本都唔需要用嘅，你真係好似嫌錢多呀，人又唔係阿姨啊，你唔好理人哋啦，人哋有嘢做嘅，人哋買乜嘢嘅，咁佢買乜嘢，你有冇管佢啊？係呀，有時你都唔知佢瞓到成8、9點鐘都唔起身，仲要乜嘢都唔肯做啊！哇！咁我難得週末啊，我瞓晏少少又點啊？係咪啊，小圓姐姐，你話係唔係啦？早餐都唔肯煮一個，你話哇又大咁你冇可能將你對仔嘅嗰個生活方式要佢嚟複製一次㗎？你咁係強人所難嘅喎，人哋奶奶。係啊，你對你嘅仔好，你對你嘅仔嘅日常生活習慣係你個人嘅行為，但係你唔可以將你對你嘅仔嘅呢一個行為強加喺你新抱身上。唔係啊，咁我想問下咧，咁你個仔瞓到幾晏啊？你個老公瞓到幾晏啊？平時佢瞓到中午啊就得，瞓到黃朝白晏，瞓到12點幾，有時點幾2點啊。佢個仔瞓咁晏又得，我又唔得喎。咁你家公瞓到幾點醒㗎？家公老人家肯定早啲醒㗎啦。咁我後生人嚟㗎嘛，都唔同嘅。你自己以為嫁咗人啦嚇，你都已經嫁咗人啦，你以為你仲係姑娘仔啊？我講俾你聽啊，你仲未嫁人嗰時喺屋企就樣都得啦，係咪啊？但係你而家話已經嫁咗人有頭家㗎啦，你唔可以話瞓到咁夜咁晏先起床嘅。我難得休息啊，你明，我有啲嘢想問你嘅，你明？人哋新抱，我想問咧，你瞓晏覺，你老公有冇嗌你起身煮早餐俾佢食㗎？冇啊。嗱，咁係冇喎。咁我再問多你係啦，嗱，我再問多你一個問題，就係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嚟㗎？你買咁多快遞，嗱，你買咁多快。